今次呢條片呢，其實就係答一啲去深圳卡魯冰雪世界玩嘅常見問題。你好，我係你哋嘅滑雪教練 Lorraine， 我亦都係深圳卡魯冰雪世界嘅滑雪學校副校長。我同我嘅團隊會喺日本、廣州同埋深圳提供單雙板滑雪教學。如果你對其他滑雪場有問題，歡迎你隨時問我。第一條問題就係卡魯冰雪世界有冇嘢啱2歲嘅小朋友玩？正常嚟講呢，咁其實呢，咁細嘅小朋友就只能夠玩如雪區啦。家長陪同嘅情況下面可以坐下水泡啊，玩下雪橇啊，玩一啲好 mild 嘅一啲遊玩節目或者一啲冰上體驗咁樣咯。第二個常見問題就係2歲可唔可以去如雪啊？答案係其實如雪係冇年齡限制嘅。咁不過呢，滑雪場去裏面最細嘅滑雪服呢就係80 cm。如果小朋友太細粒着唔到嘅話呢，咁你就要自備防寒衣物帶入去啦。咁有啲咩適合2歲玩嘅？就上一條問題已經答咗你哋啦。第3條呢就係請問如雪樂園嘅玩樂設施有冇高度限制？答案呢就係除咗冰滑梯1.2米以下嘅小朋友呢，就唔建議佢哋玩之外呢，其他嘅如雪項目都冇要求嘅。冰上面嘅項目就自己小心安全啦。問題4就係喺冰雪世界個場內係咪會有暖屋啊？答案呢係有嘅，喺冷區裏面都有個暖房嘅，咁你唔使特登跑出去更衣室嗰度都可以取暖。問題5呢就係呢，請問雪鞋最細嘅碼數係幾多？答案就係雙板鞋 Ski Boots 係26號，咁單板鞋 Snowboard Boots 同埋如雪鞋呢都係27號。第6條問題呢就係呢，我年紀唔細，50-60歲，可唔可以入滑雪區啊？答案係可以嘅，咁建議就買個包滑雪嘅旅遊保險。咁基本上其實我哋所有客都會建議佢哋買定旅遊保。問題7係夜場係幾點開始啊？答案係夜場開始嘅時間呢係夜晚6點半。問題8係農曆新年期間滑雪場會唔會休息啊？咁答案呢就係呢，滑雪場其實係全年無休嘅，咁但係呢，通常除夕呢都會早少少閂門。好似今年2026年嘅年30晚呢，就係下晝3點鐘就閂門噶啦。第9條問題亦都係最後一條問題，係咪所有入去嘅人都要買飛？小朋友同埋長者會唔會有優惠？如果我唔入去嘅話，我可唔可以睇到裏面嘅情況？咁答案呢就係呢，所有入場嘅人士呢都要買飛嘅。咁分別係你係玩滑雪啦，定係玩如雪。雪場門票嘅價格呢係統一嘅，無論係小朋友、長者定還是係成年人，都係一樣嘅價錢。咁有陣時有啲家長呢，其實就係自己唔滑雪，純粹就小朋友過嚟學滑雪。咁然後佢哋就會問，如果我唔入場嘅話，有冇地方可以望到個小朋友㗎？咁我哋呢度呢，如果你唔俾錢買飛入閘嘅話呢，咁其實你就睇唔到滑雪場入面嘅情況嘅。咁但係呢，我哋教練可以喺場外接咗小朋友，跟住然後帶我哋入去，然後上堂嘅時候其實都會拍啲影片俾你哋睇嘅。咁如果你話真係唔放心啦，想跟埋入去，咁你可以買如雪票。基本上其實我哋都多家長係買如雪飛，跟住入去喺個 slope 上面陪啲小朋友嘅，幫佢哋影片啊咁樣嗰種嘅。好啦，咁以上呢，其實就係一啲常見問題嘅答案，希望可以幫到你去計劃你嘅行程。咁如果你想預約卡魯冰雪世界嘅滑雪教練呢，就可以跟以上嘅聯絡資料嚟到揾我哋。咁我哋可以幫你安排廣東話、英文同埋中文普通話嘅教練嘅。咁除咗卡魯冰雪世界啦，我哋亦都會喺廣州融創、深圳華發同埋喺日本都會有教練嘅團隊嘅。